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一個嘅蘋果啦。咁蘋果佢係一種好滋潤嘅生果嚟嘅，佢可以滋潤腸胃、皮膚同埋肺㗎喎。而夏末初秋嘅天氣呢，又熱又乾燥喎，咁我都建議大家呢可以煲多啲嘅蘋果水嚟飲啦，滋潤返成個人㗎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蘋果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80個 gram 左右嘅雪梨乾啦，咁呢，佢就有清心潤肺、促進腸胃蠕動、預防便秘嘅作用啦。而雪梨乾呢，就會比新鮮嘅雪梨減少咗一份嘅寒性㗎喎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5粒嘅無花果乾啦，佢有潤肺、利咽喉、理氣、祛痰嘅作用啦。對於天氣乾熱引起嘅口乾、喉嚨痛、咽喉炎、咳嗽等等嘅症狀呢，都有好好嘅治療作用嘅。解秋燥又可以潤腸通便嘅南北杏，我用咗20個 gram 啦。清熱利尿嘅生薏米，我都係會用20個 gram 嘅。咁上述嘅乾品呢，我就會將佢哋清洗3、4次啦，將表面嘅塵埃同埋雜質徹底清洗乾淨佢嘅。同埋呢，我會將呢一個茶嘅食譜寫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茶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用明火嚟煲呢一個茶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3 lit 嘅清水落個煲度嘅，用個大火將個茶煲滾咗佢先啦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個茶已經滾咗啦，而家呢，就已經可以聞到淡淡地嘅香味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轉用返個細火嚟繼續煲佢40分鐘嘅。煲好啦，煲好啦。個茶有幾香㗎喎，睇下個茶嘅顏色係淡淡地嘅蜜糖色，有幾靚咁喎。我唔客氣啦，呢個茶呢，飲落嘅味道係有絲絲嘅甜味啦，而更多嘅呢係蘋果嘅清香味喎。不如喺呢一個秋天，你都試下煲呢款茶嚟俾屋企人滋潤返個身體啦，同埋 share 個食譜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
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